OK， 我哋今日咧係要咧整呢個裏邊呢個知邊個人咧唔 ban 佢，我哋要令到佢出嚟啦，之後我哋可以靜雞雞咁樣咧入去佢間屋炸佢間屋個寶箱。如果成功嘅話咧，我哋咧係會繼續嘅喺其他屋企；如果唔成功咧，我哋要喺其他屋企再做一次。OK， 第一佢個名叫 Brock， 佢係我 sister， 之後咧我咧就係佢嘅 big sister 啦。總之我哋應該叫佢。片咯 ，YouTube 我知道點樣啦，我哋要睇下裏邊有冇人先。裏邊好似冇人，唔好炸，炸嚟冇用㗎。我哋而家要拎個睡袋，要拎個睡袋，嘗試下可唔可以入到人哋間屋啊？Oh my god！ 係咁樣，你係咁樣。我有時係咁樣。你瞓唔到啊！瞓唔到啊！你打食好啲咯。唔得。我哋而家要去窗嗰度試下窗，睇下呢個位係咪窗嚟㗎？究竟 ？OK， 我哋而家要 OK。我哋做咗個窗，我哋要打好之後。OK， 我哋而家要指去邊，睇有冇路，希望有路行。你喺邊啊？我喺嗰度行緊路，我唔係嗰跌咗落街。哦，有嘢，我匿埋緊。我做咗佢 family 先。唔好做佢 family 啊！做佢 family 佢做唔做？佢有時有啲人都唔做你 family 啊，唔夠。如果唔會咁樣，你做咗全啊？有咩？冇啦。你真係做 L 字人喎，女仔。嗰個咪有同你一樣個。我找你全部添。洗碗機。我試下喺門口入。我知啊。根本。我因為個爆炸係。我做咗佢先。睇一隻。我入咗佢間屋啦。點入啊？點？佢做咗我 family 啊。原來你 ，Oh my god， 唔成功。我哋要整咯，開始。我哋。哇！我哋而家要揾寶箱，雖然去做咗，陣間我哋要離開 family。佢陪咗我啊 ！Oh my god！ 我可以跳。暫時咩都寶箱都睇唔到啊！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嚟啦，唔該，因為我揾寶箱啊。千祈唔好啊！我哋而家靜雞雞，快啲啊！你冇做我哋 family。哇塞！佢有真係唔掂喎。佢間個寶箱喺邊咧？佢有寶箱嘅咩？應該喺 secret room 嗰度嘅，一定係。唔係 secret room 要嘅 secret room。你見到呢啲 PD？得唔得？入唔到去。所以個秘密房就唔喺度啦。秘密房喺邊？真係冇呢間真係。OK， 下一間。我哋而家要咁樣整蠱。OK， 下一間喎。
my god！ 好，拜拜。 Hello， 我哋陣間會book 個 YouTube 俾你睇噶，拜拜。我們先小偷。 OK， 下一間。唔好做啊！我哋嘅要求，我而家好驚。What the hell？ 點解？我試下用呢個就入咗去。你咪喐，咪喐！我嘈死你哋出嚟！我叫我哋出嚟！放入裏邊嘅好嘈。唔得！救命！嗌救命！打咗呢度。點解要我哋今日咧？就要整爛人家嗰度，我哋要拎人哋啲錢。而家要加佢。但我咗佢嘅鎖匙啊！睇下，我都爛咗啦。Oh my god！ 佢冇玩啊！佢都冇玩啊！佢間屋喺嗰度，佢應該睇到我哋。揮手。OK， 呢個係我哋新加入嘅人，佢佢個名叫 Chess 佢重新再嚟。我哋而家要喺呢個靜雞雞入去，靜雞雞，未整開會飛。我未入去啊！我哋入去，佢一定會 ban 我哋。出我要靜雞雞入去。真唔入到㗎。算啦，都有咯。喂，我跳咗上去，終於好難跳啊！你入咗去㗎？唔係啊，跳喺呢個屋頂度。睇下入唔入到去，希望入到去。Oh my god， 入唔到去。希望入到去啦！快啲啊！而家佢差唔多要 ban 咗我啦，佢差唔多 ban 我。Oh my god！ 係咪佢會點？揸！我知啊。3、2、1，發！唔得，唔得，唉，唔得。我冇電視。有冇？你做乜嘢啊？等我教你點樣跳上去啊！呢個啊，跟住你變大佢啊！你變大咗佢 ，rock 快啲，係。之後咧，你就咁樣慢慢跳上去，跳 ，OK， 搞掂。我試下要入咗去。幫我啦！你跳咗上去做咩？真係幫我 ！BB 啊 ！My God！ 佢真係會，佢真係識 bro 人。我哋陣間再嚟，趁佢出咗街嘅時候，我先嚟。哇！真係煲咗我啦喂！所以你小心啲啦，大佬哥。點算啊？呢個就幾 Oh my god！ 佢做乜嘢啊？呢個人。我要地窖嗰度，我入咗去啦。我哋快啲睇，我見到壞人啦。我啱啱隔離嗰度。嗰個爺爺把這仔打在我的，人係知道嗰度有係大大嘅嘢冇有的，我而家要殺人。你喺邊啊？呢度。我而家有個好位，就係呢個位。我哋陣間要等佢起埋屋先。喺呢度呢？
嗱，我哋檢查下呢個人嘅嘢，唔好牽槍啊！記住。得，可以得。叫佢出嚟，我哋。我哋咁細個，我知啊，多樹。唔得，我哋 ，B B 唔好跌咗佢，唔好跌咗佢。你仲食嘢嘛？家住你一日都未食過嘢。佢晏晝有食過幾啖飯啊？我知啊。幾啖飯？我要俾你知嘢，你得我擺支架火。邊入去啊？我入咗去啦！我入咗嚟啦！我真係啊！你要點入㗎？你瞓咗張床，之後你會瞓埋紅色嗰張床㗎。我真係入咗去啦！我去，真係㗎！我哋快啲！你打死！快啲揾寶箱！我知道寶箱喺邊啊！快啲！炸咗個寶箱！快啲！我炸咗！炸咗！快啲！再炸多次！快啲！好真係！我哋要擺喺個門口！快啲炸！我會炸！都炸！得！拎錢！拎乾咗佢！冇錢 ，OK， 走開！而家離開！哇！今日好好啊，今日。我哋呢間屋真係好容易啊！呢間屋。咁你仲食飯啦？我哋點樣出翻去？咪坐翻嗰個咪出翻。我得啦，真係好好啊！瞓唔到嘅我。你瞓咗紅色張床先。就之後起翻身。唔得。夾埋嚟。啱啦，係咪啊？成個張度食飯飯。係咪？食飯啊！食飯桶啊！唔得。因為自殺。我跌咗。Oh my god！今日真係好啊！今日真係好好啊！係咪？我打嘢有先跑。我哋去其他壓卡，因為呢個咧得一個人喺度。食唔食啊？冇人食啊喂！喂你，咁你食飯啊？食飯啊！食飯桶啊！運筒。我哋呢度咧去第二個卡，希望多啲人咯。我哋多啲屋，多啲。我哋係咪壞人啊？係。食飯桶有冇去食咧？快啲打啫！做咗誒，剝爛晒。我哋而家你邊度？好小屋。你而家喺邊啊？我見到你啦。去呢間。幾號啊？24。暫時冇人。你爸爸執佢架機啊！爸爸一個一個。 24，我有14。佢嗰好正㗎。我哋啱啱未有去過佢啦。我整張床先。我都喺度諗。你影一個行咩啦，行啦。我試下教最細睇下入唔入到去。因為我揾唔到紅嘅。我死啦！佢發現到我啦！我仲喺上面匿埋。你有兩間呢間。我覺得好細隻。陣間唔好話個雞肥。你唔好行過去嗰度啊！雞㗎，邊有雞？B B，你同媽咪隔離喎。太高啦！
搬咗隔離嗰個，隔離嗰個我哋啱啱睇過啦，唔係嗰個人，唔係嗰個人，但係佢間屋真係唔會有㗎。唔係佢一定咪有個 screw。係啊，有咩？我哋試下，哦有嗰間啊，有個，有啱啱嗰間。唔通啱啱嗰個人嚟嘅咩？唔係啊，快啲整床。樣啲床喺邊度抄㗎？床喺書包抄。但係點解抄唔到個床？都唔着咁點啊？佢嗰度我真係入咗去啦，我哋入咗去啦。冇數冇，快啲！跟住打。拎走咗啦，拜拜。你哋要唔要啊？唔使，浪費啲位。冇啊，冇上門，係前面嗰間挑戰啦度。但係點解我揾唔到個床嘅？我真係揾唔到。我俾咗你啊！喺呢度揾㗎，係咪？我一打開就咁嘅。點入嚟㗎 B B？我都入到嚟啊！我真係分開揾上面嗰個跳上去。唔係啊！我啱啱拎住嗰啲嘢啊。分開揾啊！因為好大同埋好黑嗰啲。我第一次起啲嘅，啲燈壞，我見到啦，係吧？佢嚟我呢度啊！今日食運咗快食啦，我哋打啦。嗰啲點解去咗廁所嘅？你邊度？我唔知。你上嚟上面啦。我都見到啦。拎錢咧？反正我都唔拎嘅。我有啦。我拎咗啦，我。我哋而家 delete 我哋嘅錢。咁點解會問我哋嗰班咩嘛？點出翻去？我隻好喺上面。車卡咧，放喺上面嗰個咪得，但係有少少難出去。全部人都同一份即係話出唔到個去，卡先得㗎。行到去咩？空㗎嘛。好難出去。咁你我自殺咯。 B B 你唔係啊，喺下邊嗰個就出翻去，下邊嗰個出翻去。啊！我自殺咗啦。你嗰度係幾多號啊？我喺前面嗰間。O K， 我哋而家有而家係去幾多號屋企啊17。上邊可以入去，下邊咧就可以出翻嚟。誒，下邊瞓唔到嘅。啊 ，B B 俾我瞓啦，快啲。O K。麵包嚟啊！擺入去。床喺書包度拎㗎，我以為喺呢個袋度拎嘅咩？誒，上邊有一間新嘅，快啲上去。我真係啱啱嚟㗎嘛，我真係。我哋未挑戰過啲球，我哋又要偷偷地，因為佢有閉路電視睇住我哋啊，快啲走咗地。我真係有人啊！有人換衫啊！你睇點死你！啊！你要啤我哋啊！唔好入去，啤佢哋。係冇鎖門啊？我食咯，你後空嘅後勁。有啊。我有魚蛋食喎。我開咗門啊！ What the hell？我真係開咗門啊！張允之食飯食咩啊？張允之過嚟。雲吞咯。喂死啦！食飯張允之。我上咗去啦，快啲！咁我一落嘅喎。你幫到我呀！應該唔可以俾男仔入去。快啊！
呢間真係好好啊！呢間屋。算啦，入去咯。哇！我整唔緊，張啲係咪你㗎？係啊，我嘅。我哋而家要偷嘢。哎呀，都幫咗我啦！反正偷咗錢嘅，反正我哋。係啦。我哋飛翻啱啱嗰間屋嗰度。我兩隻狗咁點食埋一齊活？去15號屋，因為佢起緊屋。15啊。係。結咗啦，年初已經結咗。5萬幾咯。跟住壞咗個肺咯，壞咗。我整呢啲。係啊，都係。我屋企又話用對機。你怎麼了？不出現了？邊個架車嚟㗎？我喲。點解我哋有佢？妹妹，你架車喺下邊啊！我車咗佢。跟住我哋去地溝屋。佢起咗，佢起咗。大陸啲工人已經鬼啊！我哋可以跳入去，不過我哋喺呢度匿埋咧，喺呢度。我喺咗呢個草啊匿埋。佢 ban 咗你哋啊？係啊，你咧？我未啊，我喺個草度匿埋睇下俾你睇。幾好啊！服住大嘅，我一定要服住大嘅，但係乜嘢功夫都唔夠啊！我哋呢幾班嗰人，再翻打死你！你重新再玩過咪啫得？我等佢入咗去先。我喺後邊嗰度入去咁樣好啲。就知你喺邊，但係佢幫唔到你啊。因為我哋香港請個陪月坐月，我入咗去，湊個僆仔嘅啫喎。我見到佢喺度整緊嘢。知道唔係婆血喎，熟七正嘅，湊 B B 咋嘛？好緊佢啊！喺度匿埋咗。要咪呢度嘛？妹啊，減翻你以後㗎，見你見啱嚟咯，即係睇天眼度唔到你㗎。你喺裏邊啊？係啊，佢開咗門。我要跌佢走。入咗去啦！如果你咁樣咧，我偷偷地入咗去。我入到嚟咋？我偷偷地入咗嚟啊！我偷偷佢冇鎖門啊！我偷偷地入咗嚟。我都住咗。見到咩？我就知我喺門口偷偷地等佢。買完餸翻嚟，冇。我話大陸嗰啲啊，啲工人啊，快啲匿埋啦！我見到喺度。飯都唔煮啊！知道我哋。依家都唔嚟，我哋要去。跟住。我呀！請個阿姨讀書個先人唔使去湊啫嘛，仍就話先湊一本。哥哥你想，我要你搭車幫我。哥哥就知咗。喂，嘉順你食咗未啊？雲吞啊？咪照打佢先。我食咗喎。你等我先。佢我係咁啊！住咗。哥哥知道你搭車搭得幾好呀？行錯路啫。
整劈屎先。哥哥你揀埋我個已經食。知道你冇乜人玩嘅，因為今日係星期。總之，你知唔知我去咗邊啊？點解有呢條路嘅？我想穿過去第二間嗰度。你唔使我食㗎啦，你個碗咧？我隻碗咧冇啦，得翻幾粒就你睇。咁你快啲食就係啦嘛。冇幾粒啊？哇塞！你真係好勁喎！我天，唔夠啊？哥哥打敗我！自己食，哥哥頭先冇飯。嗱，我咪食自己食咯。總之佢18號咯。我未整劈屎喎。要得嚟就我18號屋啊！係啊，我哋而家要咧再加個劈屎喎。去咗17號屋企先啦。我頭先食嗰個咁多醋啊！去17號屋企先啦。17號屋企係呢個啊，簡單啲啊。17號屋企 Jason， 佢冇鎖門啊，直情。我去前嗰間啊。BB，你可唔可以俾我你嘅床啊？喂，快啲食啦喂！嗰間好似做過。快啲食啊！有病啊你？我哋點？喂，快啲食啊！張家全收嘢啊！點解我哋播到？打錯人認過。你入去一盒我都嚟。點解要你出去先啦？佢冇嚟㗎，因為你唔係女仔嚟㗎，你係男仔嚟㗎。你出去會冇嚟㗎。哇！你係咪做會好油啊？揾到寶箱未啊？咁樣做會好油啊！我都係未揾到。我而家要去停車場睇下有冇。我做咗回應。哇哦！佢有啲披薩，好多嘢啊！快啲喺客廳。你做會好油啊！唔係我整劈屎俾佢先。張阿 Sir，好油嘅。嚟聽我啲，講下先，講下好先。難嘅價錢咯。小啲唔好嬲啦！之後啦，我偷佢嗰間嚟啊！我都揾唔到。我呢度好油呀！
我話佢就知道。誒走啦！我而家要去。你往呢買雜魚，可能係你執咗嚟。算啦，你買啱條乸嘅，咁都算係咁啦。呢度我就好有人知。70幾蚊啊，唔係30幾蚊啊。你買到條乸咩？你就算嚇。真係知道我就好有人係啊！我知啊。我唔交㗎。你俾我你入。睇唔到佢公鴨㗎。喺魚喺度。你都咁睇。你哋做咩喎？啲葱油。唔係鯉魚咧，白面咧咁啊公，紅面咧乸，核啊閪咁面喺度。你睇到肚腩就知道佢公鴨啦。嗰啲好多鯉魚賣，我收到你香港好多鯉魚賣，唔興食，打碌嚟賣啊！呢個唔興食。而家都唔夠有鯉魚賣啊！佢翻緊嚟啦，佢哋翻緊嚟啦。你邊啊？我屋頂咯。呢個就唔香啦。佢翻緊嚟啦，佢真係佢哋翻緊嚟啊！好魚味啊，白汁，因為咧殺種啦。佢翻咗嚟啊！快啲匿埋啦，你哋！我呢埋。我而家變好細粒，真係好難捉到我哋。我哋變細粒，咁啊佢咪好難捉到我哋。咁40蚊啊，啲位辛苦，仲話8年碼咁，一年曲你咁你都要收係咪啊？8年碼都俾一人收。入咗去啦咩？我未啊，我入唔到去啊。哥哥大家來度知人貴唔識貴，你都俾個人家。係啊，喺呢度貨對俾啊，俾 money 嘅。我知啊。哥哥嘢我牙朵俾 money。我入咗去屋企啦。知係吧？等呢張留一場啦。我就係想個頭咧喺裏邊就可以揾寶箱，而家沒有我賺多啲嘅，我都只有100蚊嘅。我睇咗3個人，我叫大家一齊過豬冇。唔出唔沖涼啊嘛，咁個點啊？唔沖涼洗頭啊嘛。係呢個有絲瓜窿，就入咗啲，就有絲瓜窿噶啦。你記住啊！我走啦！上次我得多支攞到幾嘢添我喺度。我話你可以散手巾啊，不過散手巾我條蒲啲咁。其他你哋自己起啦，你就自己起。條板都唔記得好，撳咗條冧起。好多門口喎，應該。喺度。我出唔翻去啊！我哋個頭要。你拎住兜出嚟租垃圾啊！一轉還之下，轉還之炒成兜垃圾。出咗嚟啦！我唔知點解咁。快啲出去！點解魚？唔好理佢啦！我特登俾 money 啊！前面有，加上前面。自己嗰個床先啦，因為我滿晒床。所以我得喺度money 嘅你話你要呢度用 money 又俾你嘅，你快啲入去得俾 money 嘅。有人揸走你架車啊 ，B B。呢個我
你真係想要紅咗。 B B 有人揸走你架車啊又。呢個係我搭的張成你架車俾人揸走咗。喂，你想點啊？而家買。你跌呢架車咪得咯。冇電線俾我踩下，得唔得？誒，得入去，入到去啦我，可以入嚟。你咁樣慢慢入去咪得咯。我淨係知道呢度係淨係得一間房，我咪知道有冇。呢條蛇嚟。都冇。有啲係服㗎，有啲係咧係啲衣服。我全部都行過晒。佢家冇㗎。我哋真係錯。等我支紙巾呀我。啊，係呢個得。一定有試過 room 嘅，一定喺度，一定喺度。小船，你入嚟睇清楚呢個有冇？冇啦。小船其實呢度都有間房㗎。呢個咧？趙雲之啲電話都按晒落佢地下嗰陣。你好執咯，我唔同你執邊好。冇啊，快出翻去。冇呀，我真係冇。放低先咯，我食完先啦，放低。一食嘢唔緊要，個個都係最緊要有一打。你成我都執下佢啊，有去。啊！呢個我一車字都肥冧冧。喂。我得到而家。哦，呢個黃色可以出嚟。我變翻但可以嘅。呢度我知我用。加上呢個位，呢個位。22。唔得，我開到門啦，係嗰個女仔。17。冇鎖門17。唔係啊，我哋啱啱抄過啦，呢兩間都。媽，入嚟啊！我啱啱都見到個寶箱冇壞啊！個寶箱。唔係啊，我等一陣咧會整翻好咯。
我整咗劈屎啊！啱啱走。OK， 今日玩到呢度，拜拜。拜拜。哥哥俾人媽咪咯，真係要㗎。Oh my god！哥哥俾。拜拜。